阿婆做工唔認真，好多都一路做一路傾一路食，好似吉靈婆，但係冇吉靈婆咁差，好過吉靈婆。做巴公司嗰啲媽婆啊，唉，一路傾偈，一路做工，一路傾偈啊，找錯數啊，做慢慢嗰啲，老實多媽婆都係咁，你食到肥肥嘟嘟咁啊！咁會得失好多人，佢永遠都係唔會講種族嘅，呢個世界唔會講種族。你喺大眾嘢，佢哋都係講種族平等。大話，講大話。邊有平等嘅？有平等，個個國家都係好似挪威芬蘭，你話買兩粒啊，少少啊。啊？少少啊，兩粒啊，兩粒啊，我買兩粒啊。食太飽啊，好辛苦啊。食太甜啊，嗰個胰島先好。會啊，有感覺啊。